嚟到 Homework 11啦，咁今日咧我哋會講一個 Canvas 嘅概念嘅。咁 Canvas 咧中文叫做繪圖板啦。咁其實咧就係俾你喺上面畫公仔嘅，或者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哋之前咧成日都會有用啲掣啊，用啲text box 啊，用啲 label 啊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咧其實係未盡用過我哋個 touch screen 嘅呢啲咁嘅掣，我哋喺電腦都做到啦。咁 smartphone 當然 touch screen 係最重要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咧而家就可以用一個Canvas 咧去幫我哋咧去盡用呢個 touch screen 啦。咁 Canvas 咧就喺呢個 Draw and Animation 呢度，咁啊搬一個出嚟，咁呢個就 Canvas 啦。咁但係發現咧佢比較細少少嘅，所以當我哋掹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佢校做全螢幕。咁咧你可以將佢校做300個 pixel 嘅，咁或者校做 full 啦，好似 full 用晒成個版面都幾好。咁從此之後咧，呢個版面我哋就可以做咗好多一啲 touch 嘅動作啦。咁例如有啲乜嘢呢？咁我就去翻 blog 嗰度睇啦。其實好多時都係講緊呢我哋嘅一啲手指嘅動作。例如你見到呢，我哋有 drag 啦，一啲拉扯嘅動作啦，或者我哋撳實啦 ，touch up、touch down 啦，或者我哋就咁撳一下 touch 嘅動作。好，例如我而家我話我撳嗰下，我就要做啲嘢啦，咁啊撳啦。咁例如我話想我撳嘅時候呢，我哋要去畫一啲嘢嘅。Canvas 入面呢都有好多一啲畫圖嘅工具幫助我哋嘅。例如我而家要畫一個 circle， 好，畫個圓形出嚟先。我見到呢，我哋而家個圓形我哋要設定嘅，佢個圓心即係個 center 喺邊度啦，同埋個 radius。X 同 Y 其實係講緊我哋設定個 canvas 嘅時候嚟咁大個啦。佢對於左上角嚟呢點嚟講，佢橫同埋直距離幾多？例如我想設定一個喺呢度嘅，咁你可以寫翻數字。例如我要係200同埋好300嘅，咁個 radius 咧就可能細啲，可能係得20嘅啫。咁我試下咯，咁撳一撳呢度，咁咧佢咧喺打橫200打動300，即係距離呢個左上角呢點咁多嘅地方咧，佢又畫咗個20 pixel 咁大嘅圓形出咗嚟啦。咁但係當然咧，我哋唔會咁笨嘅，我哋次次撳落去佢都畫翻相同嘅位置。咁我其實都睇唔出佢有咩分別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最期望嘅咧，應該係佢會跟住我隻手撳邊度，佢就畫喺邊度。我哋點知我隻手撳咗邊度咧？你發現咧，今次呢個咁嘅 block 咧，上面係有3粒掣嘅。好，呢個 split 之後先會講到嘅，而家講 X 同 Y 啫。我撳落去嗰下嘅 X 就係呢個 X 啦，我撳落去嗰下嘅 Y 就係呢個 Y 啦。咁所以而家呢 OK 擺錯位置先。咁所以而家我撳邊度，撳落去之後，佢會幫我回傳翻個 X 同埋 Y 落去呢嚿 block 入面，然之後喺我撳落去嗰個位置嘅 X 同 Y 就會變成而家呢個 circle 嘅圓心啦。好，試下先，撳呢度，撳呢度。咁佢咧就會跟住我哋隻手一齊喐啦。咁當然你發現另外佢亦都有好多協助我哋畫圖嘅工具嘅。例如，OK，我哋整個掣出嚟啦，我哋整一個 button 出嚟擺上面。咁呢個其實我哋想叫一個clear 嘅 button， 幫我咧清翻啲字嘅。clear button， 好，嚟翻呢度 block 嗰度。我話想撳呢個掣嘅時候咧，個 block 咧會幫我做 clear 呢個動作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揀翻先。當我撳嘅時候，個 canvas 係內置咗個 clear 嘅 block 嘅。咁我只要 call 翻佢clear 應該上面 clear block 嘅。咁只要我咁樣撳一撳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 call 翻 canvas 咧 clear 翻佢自己嘅嗰個畫面啦。例如我而家撳啦，我只要撳 clear，咁咧佢又幫我清翻啦。